人生入邊嗰啲貪怕恨痴，幾廿年都未變過嘅咯。街仔出賣我，你放手得啦！我仲有一粒花生，我送俾你兩個。我想死啊！一早應該咁做啦，就咁樣做會唔會害咗人嘅？我哋依家跟住個殺手，拍低拉人封艇整個過程，咁先夠爆啊！你以為做緊新聞啊？你用啲鏡頭害人咋？冇用。按啦，開幕。我同殺手有2年就收錢做嘢，我個愛人。係，我係盲嘅，但係我係專業㗎。你真係一個好演員，不過好可惜。由今年2月到而家，一共發生5宗違戒案。你玩我，你又玩我！你威脅佢拍呢啲相，威人嚟嘅。每個人咪又係棋子。